迎翻嚟納豆妹嘅 channel 啊！我哋見面啦。咁好似帶大家嚟到我也愛你咖啡館。咁呢度係入邊嘅環境啊。咁嚟到出邊啦。咁咧有唔少人都會出邊食，咁咧都方便影相嘅。呢個就係營業時間。餐廳咧呢度台面咧就會有份報紙啦，就介紹翻佢呢間餐廳嘅歷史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叫咗嘅早餐啦，咁呢個就係佢叫咗個英式早餐嘅，咁可以有唔同煮蛋嘅方法啦。我哋叫咗個太陽蛋，之後咧我就叫咗份脆脆夫人火腿芝士三文治配煎蛋及薯條嘅。咁咧我哋上 Google Mac 嗰度睇一啲相啦，咁啊見到一個好得意嘅係有個粟米球，咁所以我哋叫咗個香脆粟米球本土芝士醬，就試下係咪好唔好食。咁最後咧嘢飲咧，我哋就我叫咗個抹茶牛奶啦，叫杯熱嘅。咁之後咧，你就叫咗個柚子檸檬梳打。咁咧，我哋如果睇下食得飽唔飽先。如果食唔飽嘅話咧，我哋會試埋佢呢度嘅甜品嘅。咁呢度都有好多甜品嘅選擇，有焦糖燉蛋啊、咖啡焦糖燉蛋，仲有南瓜餅等等嘅。咁我哋咧就等佢而家上食物。咁啦，咁我杯抹茶牛奶已經嚟咗啦。咁佢咧就拉咗花啦，幾好睇嘅。咁咧佢杯檸檬都嚟咗啦，咁咧我就試咗佢杯檸檬嘅，咁咧但係我就稍微咧覺得有少少酸咗啲。咁如果好中意酸嘅人咧，好適合飲呢杯，但係如果覺得唔係好飲得酸嘅人咧，我就建議唔好嗌呢杯啦。咁咧我哋再嚟咗呢個粟米球啦，咁佢上過嚟咧係熱辣辣噴煙嘅，而且咧佢係真係好大陣粟米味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我哋 breakfast 嚟啦，咁我見到咧佢賣相咧都擺得幾靚嘅。咁就得個太陽蛋啦，有個小籠包、菜啊、菇啊、薯仔等等都好齊嘅。咁我餐嚟嚟有個多士蛋啦，跟住有啲配菜咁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啊，就試下即刻食下先。我哋覺得啲嘢食咧都係份量好足夠，好大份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唯一嗰個缺點就覺得嗰啲食物咧就偏油咗啲咯。我哋食到最後咧就覺得油得就係食唔落肚嘅。不論係個粟米球或者我哋叫嗰個餐都好，咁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改善嘅空間嚟嘅。整體嚟講咧，坐出邊嗰個環境係幾好嘅，但係坐到一半啦，我啲嘢食可能太香啦，所以有蚊啊。評分啊，我覺得如果10分滿分嘅話，個餐咧就會評分5分。咁你俾10分滿分，你個餐俾幾多分咧？8分。佢俾8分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去食完呢個餐廳，我就隔離呢個大埔藝術中心就去參觀一下先。Let's go！咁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大埔藝術中心啦，前身係大埔官立中學嚟嘅，所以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嘅。咁我入到嚟啦，你呢度咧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地圖咧，寫住咗幾多層。呢度由 G 樓去到5樓咁高嘅。咁隔離咧有啲吸印仔嘅印章啦，俾大家去吸下印玩下嘅。咁嚟到5樓啦，咁我哋見到呢度有個黑劇暗場藝術人才啦。咁之後咧，呢度我哋見到咧一路直行咧，去到盡頭有個琴啦。咁呢個鋼琴咧係一個共享鋼琴嚟嘅，寫住咧為更多人士可以分享音樂啦，請好好保護鋼琴，即係我哋可以用呢個鋼琴嘅，但係同時之間咧都要記得好好咁保護你個鋼琴。咁咧呢度就係有啲咪帽紙啦，見到啲人喺度貼咗啲咪帽紙咁樣。
好啦，嚟到4樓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中間位置啦，咁就見到呢度有個俾小朋友學嘢嘅課程啦。咁咧都喺入邊學嘢嘅工作室入邊。咁呢度咧係另外一邊嘅出入口啦，見到咧有粉紅色外牆，咁都幾容易認嘅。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然之後 like 條片。如果有咩下次有咩想我介紹嘅香港嘅景點咧，或者去探店都可以下邊留言俾我㗎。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